住一隻嘅畫3人，3人底生存技，OK。係啊，今日要繼續緊。我哋今日有紅蘿啊！揾到一嚿黃金啦！哇死我！啊嗰度仲有條路㗎，咁就走。我頭先探一下，呢度仲有條路㗎。呢條。睇落好恐怖啊！煤炭，哎呀，8支火把。啊！哇！有煤炭喎。好嘢，掘一啲。我先做啲火把先啦。新世界嘅煤炭啊！等我個圍路啊！我啲圍路塞咗啲小白咁樣唔會迷。好多時望住都唔會迷路。我哋先唔會迷。呢啲俾你。呢個機咁差。走。黑就要死啊！真係。哇！比上集仲要卡100。喺邊度啊？有兩條路。超頻！哦，你開隻有冇啊？係啊。打佢落去！我打唔到。再一滴血。兩個火藥粉。可以做一個 TNT 喎。睇嗰條路咪好安全啊！係咯，行呢條都係。等陣，你等我上嚟。邊個開頭風啊？呢度有蜘蛛喎。勇敢衝過去啊！有啲恐怖啊！小心啲！點啊？真係有蜘蛛啊！係咪蜘蛛唔會攻擊人㗎？邊個勇敢？蜘蛛嘈死咗啊！冇開有怪㗎，係咪啊？我抗時我哋需要安全。係咯。死我啊！我仲有。我先下成啲火把先啦。呢個特惠咪特登俾啲火把。走上面一條樓梯咁嘅地方。死我！梯片感情。係嘛？喺呢個洞穴度等煤炭同埋啲鐵係咪啊？走啲火把。我哋要唔要玩呢個窿啊？咁開咗無怪驚咩啊？係咪？係咯。都去嘅。唔係死路，唔係死路。我哋先往下走睇。注意頭上嗰有煤炭。但係冇木頭，有木棒。我再去前面探索一下先。你先去啦，我先去食啲嘢。18支。冇火把啦。18支火把夠晒啦。唔知新世夠唔夠煤炭咧？有分叉路喎。我哋先行。一個往下，一個往上。梗係往下走啦，係咪？有鐵。嗰啲啊。小心冇跌落下面係死溝嚟。哇！好壯觀啊！我有辦法可以安全落去，就係掘條回旋樓梯。我哋掘條回旋樓梯啊！我先掘走呢啲。我整個安全嘅樓梯落去先。係咪好恐怖啊？死亡喺下面。你落咗去啊？未啊。你到我呢條安全樓梯。到咗安全樓梯啦，落咗去啦。你有嚿鐵，你得咗佢。哇！有水。睇自救形裝啦喎。死啦！冇鐵桶添，唔可以撈走啲水添。而家整咪得咯。好啊，有冇用爐啊你？有。先做個合成台，隨身帶個合成台。係啊。得啦，我整咗，你唔使整啦。死家伙！開始有啲緊張啦。呢度仲有嚿鐵你冇掘。你有鐵。好啦，先燒啲鐵先。燒。換完一個鐵桶嚟。
我而家整一個熔爐先，一兩個。下邊有個死木角，我倒住先。4嚿鐵，嚿煤炭夠燒啦，係咪？夠㗎啦。你幾嚿鐵啊？我啊。7嚿。哦，咁我得4嚿。做咗鐵桶之後，即係11嚿減6，即係話5嚿，剩低5嚿，我哋要平分。乜嘢？做咩啊？呢個咩情況？哇！我屌你老母！你退出咗，或者等陣你就會重新喺上面。好能啊！你就一直掘下落，係咪啊？誒點我開咗呢個模組？我屌你老母！開出啦！你開咗咩模組啊？更有趣味。我屌你！我哋遲啲要再去地獄一趟。終於入到去，等至100。我哋遲啲要再去地獄一趟，只要掘到鑽石，係咪啊？啊！快啲啦！仲慢過隻蝸牛。係咪喺上面啊？肯定係。哦，成功啦！我唔去啦。往下掘落嚟我唔去啊！我放棄啊！我憤怒啊！我唔去啦！我放棄啊！咁你身上啲玩死鐵呢？我真係！咁我自己掘礦咯。屌你啊！真係。咁我自己掘嘅喎。啊！然之後我啲鐵咧，我仲有喺度。整個鐵桶。啲工作台好硬。啊！將個工作台打咗做咩黐線？要做一個桶。整11把箭。11把箭，你整到咩11把即係整到啊！點樣整啊？呢啲啊，11把石劍啊！哦。就係為咗11 5個鋤頭，浪費石頭，浪費木頭，2個鋤頭。好黑啊！亮度幾多啊？呢個靈敏度調錯咗。亮度最低，唔怪之得啦。撈桶水翻嚟先。見到你個名啦！落嚟啊！我撈咗桶水啊！屈突死我！欺騙我感情。走啊！我見到你個名。你唔好落嚟啊！走啊！你一直過上去咪得咯。死我嚟㗎！你一直過上去。我驚掘到落石，就係咁樣。好多煤炭啊，仲有，下次先嚟掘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好。今日17支火把。最辛苦就係搭上嚟呢 part 啦。啊！我撈到咗1桶水。我一細個下子咧，收復咗一樣咧，就係瞓覺嘅時候唔會飄床。同埋重新點變好咗。係咯。唔會出生喺個奇葩嘅地方。啊！淨係出生喺上邊，呢點都有修改啊！你瞓咗覺就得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驚突然掘到落石。我要死啦！哇！嚇死我！真係咁。然之後揾緊你個名，以前見到你個名。你幫手掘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喎。你見到個名咩？見到你個名，但係我行嘅時候咧，你個名一直喺度喐。喺度上嚟㗎嘛。好黑！哎，見到你名啦！我都見到你名喺下邊。你走過龍喎。你就走過龍。你又掘到咗一個不明洞穴。嚇！呢個洞穴嚟過喎。
希望人唔好對你咪越嚟越大。即係我就係個大圍土啊！有教啊我遇到圍土即係話就見到呢個快名一直喺度上升。上面就係圍土啊！啊出嚟啦！而家晚上啊，我又怪先。今日有棵樹炸咗喎，聽日先整。希望唔會飄走啊！我飄到喺度。10分鐘喎，我哋今日到此完咗啦，拜拜。